咁啊廿幾年啦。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又係麥思賢咁啊，歡迎翻到嚟呢個浪漫堂滑板工坊。咁啊你睇個 title 都知㗎啦。咁啊，我諗咧有部分人都係因為個 title 咧先至撳入嚟嘅。咁啊，今日咧就係呢個decoration 嘅示範啦。咁啊，Cowboy Bebop 啦，即係我自己嘅即係其中一套好中意嘅動畫啦。咁啊〜大學即係我睇嗰陣時咧係大學時代廿幾年前，咁你可以話我老餅嘅，咁但係呢個 classic 嚟嘅，咁好中意佢嗰啲 pop art 嗰啲風格啦。咁啊你係見到我做翻佢嗰個單色嗰種扮晒嘢嗰種嘢啦。咁但係咧支煙咧我係保留翻呢個顏色嘅，咁啊即係突顯翻個主題嘅咯。今次咧其實咧我係最主力係講咧呢個Griptake 嘅部分啊，極限嘅 Griptake decoration 啊。好啦，咁之前咧都講過好多關於 Griptake decoration 嘅嘢。如果你冇睇過嘅話咧，咁其實可以翻去前邊嗰啲我其他片咧，咁啊睇翻我之前係玩過啲乜嘢嘅。你嗰啲 decoration 唔可以條線唔可以太幼啊。嗰啲分色啊、真分色啊、假分色啊，咁你嗰啲 Griptake 要互相拍住啦，就唔好俾條罅太大啦。咁幾樣嘢咧係攞嚟做測試嘅。咁啊，第一啦就係呢個極限測試啦。咁啊就係嘗試咧即係嗰啲位啊，去嗰啲邊可以去到幾幼啦。咁啊，同埋有唔同嘅方法咧嚟到做 engraving 嘅。咁啊睇下咧點樣邊一種方法嗰個structure hold 得好啲啊！即係真分色有一樣嘢咧，我之前冇留意嘅就係嗰個Griptake 嘅厚度啊。因為嗰個厚度唔同咧，嗰個厚度相差太遠嘅話咧，你係好難去黐上去嘅。咁啊，因為咧你始終會有好多凸起，即係好多凸起嘅情況啦。咁啊做唔到即係嗰個 Griptake 互相 support 嘅功用啦。呢一塊 Griptake 咧，我就放棄咗用呢個真分色嘅，咁我係用翻呢個假分色嘅。即係雖則話用翻假分色嘅，但係你見咧我佢中間嗰啲線咧其實非常之幼嘅。咁啊1mm 啊2mm 線都有啊。咁啊喺一般嘅Griptake 裏邊咧，基本上呢啲係死緊㗎啦。因為你一踩一扭咧，基本上咧所有嘢都會搞埋一住嘅，就調校緊即係雷射嗰個功率啦，即係睇下用幾多 percent 嘅 power， 即係唔打穿塊 Griptake， 但係又可以喺上邊雕到一個圖案嘅。嗱，你上色嘅時候咧，都比較容易去知道邊度開始邊度停啊，唔會話游過界咁啦。而今次嘅上色咧，我就唔係掹佢出嚟扮，因為啲線嗰啲位置咁幼，你一掹出嚟咧，基本上就會散㗎啦，會散晒，你好難砌得翻埋嘅。咁所以咧我係買咗嗰啲漆油筆咯，即係用呢啲漆油筆咧慢慢喺上面畫翻上去啦。咁啊呢啲應該係原本係俾你攞嚟畫車嗰啲啊，車身有啲可能係車，有啲係可能係俾你畫車身嘅。咁啊，但係個唔好處你都見到啊，有時咧佢哋會有啲嗰個色咧就唔係好均勻嘅，咁都冇辦法啊，你只能夠盡量做嘅啫。咁啊，同埋咧即係我用雷射機雕完之後咧，咁啊始終有一啲位咧係會溶咗燒穿咗啊，有條大坑嘅。咁啊喺即係喺轉移嗰陣時咧，其實個難度好大，要做多好多功夫。即係喺 practical 嘅技術上邊咧，你係要做多好多嘢咧，先至可以做到而家咁樣嘅效果。Otherwise 你係會，我俾翻之前嗰個版本你咧，你會見到咧佢嗰個眼嗰個細位咧係成隻眼咧係歪咗嘅。咁雖然即係我攞俾我老婆咧，老婆話喂，唔係好覺眼喎，咁但係咁攞嚟拍片梗係做得好啲啦。咁所以咧我都係會由頭，即係後尾我都係由頭整過一個等整得好啲俾大家睇下。即係我而家嗰個 detail 位咧可以 detail 到咩程度啊？即係基本上啲線咧係可以半 mm 咁咯。
有啲太過坑嘅位咧，我就攞嗰啲 wood glue 咧嚟到填一填條坑啦。咁但係有個 wood glue 都有啲唔好處嘅，就係如果你填嗰啲坑填得太勁嘅話咧，會連側邊嗰啲 grip tip 都填平咗，你會見到嗰個反光咧度咧係會比較大嘅。咁啊，你會見到啦，係啦，呢個位咧就俾我堆平咗。咁啊，呢啲咧就唔應該出現嘅。咁當然啦，我仲有好多research，即係好多 research 未試嘅，咁有啲嘢試完咧都仲再同大家講翻，都講一講個板底。板底係 Cowboy Bebop 嘅 Pop Art 啦，咁啊亦都係用雕刻機啊用 negative 嘅方法嚟做啦。雖然我用嗰啲sticker 紙嚟黐咧，其實咧都幾麻煩嘅。油咗個底色之後咧，即係黐第一層上去啦。然之後咧，你再噴黑色咧，就做個 negative 咧，要再搣翻出嚟啊！咁今次咧就真係有啲出事嘅，咁阿 Spike 啦，我就基本上就冇咩嘅。咁其實咧有嗰幅圖咧，你需要去做好多嘅處理啦，因為原圖咧佢係隻藍色係有幾隻 gradient 嘅，咁但係你要將佢轉做 black and white，咁有啲 details 咧，其實我 omit 咗嘅，咁我係留翻。我係留翻最 concept 嗰啲位置嘅啫。咁阿飛咧其實係出咗事嘅。咁出事喺邊度啊？出事咧就係喺隻顏料嗰度啦。嗰隻紅色噴漆咧，唔知點解咧好膠啦。噴完之後咧，佢就黐埋咗一嚿啦。咁喺我搣紙嗰陣時咧，就基本上咧就會搣埋出嚟啦。咁九牛二虎之力，咁我要自己做好多修補啊，用人即係好彩係黑色啦，咁可以我有啲位咧可以自己用人手畫翻上去嘅，即係就係有少少走樣㗎啦，咁但係唔走得太多就算啦嚇。我啲黃色其實一樣咧就非常之黐嘅，咁但係好奇怪啦，咁佢呢一隻咧就冇咁易爛啦，咁Ed 就比較好彩嘅。後尾咧我自己都係要手動啦補翻啲。油漆啊 detail 位啊，由於最尾咧都係會加翻一層 coating 俾佢嘅，由於呢個油咧其實咧就未係好乾嘅我就唔搞佢住晾喺度先啦。好啦，就係咁啦。我嘅skateboard deck 嘅 decoration 啦，無論 grip tip 又好啦，呢個板底又好啦，到今次咧就完整咧做晒一個主題啊，我自己中意嘅，我自己好中意嘅 Cowboy Bebop 啊，即係我都見自己有人喺網路上邊收人好似5嚿水啊，即係設計呢個grip tip 嘅，值唔值得咧？其實咧我覺得係值得嘅，因為如果佢可以做到我咁嘅程度，5嚿水其實係抵俾我自己抌咗落去嘅人力物力啊，即係浪費咗啊，雕得唔好啊，歪晒啊，黐到烏哩單刀嗰啲嘢咧，同埋你抌落去嘅時間心機絕對唔止5嚿水啊！最緊要係咩啊？最緊要就係你揾到你自己中意嘅 pattern。咁即係雖則市面上都有好多印好咗嗰啲grip tape 啊，咁但係好多時你嗰塊 deck 啊就唔配啊。又或者就算有都好啦，可能呢個版權啊嘅問題咧，其實有好多嘢咧就唔可以攞出嚟賣嘅。你即係你自己中意咧，就唯有自己整俾自己嘅啫。即係如果你想揾我整一塊俾你咧，唔得㗎，因為呢個咧係呢個版權嘢咧死梗㗎。所以啦，如果有啲圖案你真係好中意嘅，你想自己整一個嘅，即係你可以參考翻我之前嗰啲方法咧嚟到去幫自己整嘅。好就係咁啦，我嘅 Cowboy Bebop Skateboard Deck 啊，呢塊係咩？呢塊原本係呢個 chocolate 嘅 Be Nice 啊9.25啊 couch shape 嘅，俾我改到完全認唔到啊！我都保留翻個 logo 仔喺度嘅。喺呢個滑板嘅 decoration 上面有啲咩咧可以留言問我啊，大家討論下研究下嘅。好啦，我今次嘅 update 係咁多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